我嘅 channel。今日咧我就可以用把聲，因為我而家咧都手影沉氣真係。咁我今日咧我就會分享俾大家我日常返學會用到嘅嘢。咁咧第一，我同我細佬同阿妹都要分享嘅，因為我哋一次過一齊分享咧會方便啲。咁呢一個係阿妹喺婆婆，即係依家係阿婆婆間最常買嘅嘢，係啱新買嘅啫。呢個電話後面有個好靚嘅圖案，手感係好好嘅，都有影相嘅3個粒粒，摸落去都好好。跟住呢度咧，佢有啲3個點點嘅山葉，佢就開咗第2頁。咁呢個其實冇得掃嘅。跟住咧，佢下邊呢一個位咧會有個開關掣，喺呢一度開，呢度就要着燈噶啦。開咗着燈即係話已經開咗啦。跟住咧，你可以有一啲兒歌俾你啦，有啲好習慣噶啦。咁佢就會同你講一啲道理嘅，或者學一啲新嘢嘅。咁有啲口訣表、古詩嗰啲《弟子規》咁樣，跟住咧有電話。1120。咁就要打電話。這裡是120急救中心。小朋友120是急救電話。當我們發現有人很不舒服時，可以撥打120。接下來，醫生和護士就會來搶救病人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其中一個嘅學嘅嘢啦。咁你會發現咧，我熄咗佢先啦。你發現如果熄咧係冇燈嘅，同埋呢個係大陸嚟嘅，咁所以咧呢個咧係會比較係只可以有普通話，咁你可以順便學埋普通話。咁跟住咧，呢度你見到佢嘅圖案好靚啦，佢可以學到好多嘢嘅，有好多個點點俾你去撳落去，你撳每一個咧，佢就會播放你撳過嘅嘢，百家姓啊嗰啲啦，即係好常見嘅姓啦。咁啊英語啦，學 English 啦，但係我哋咧普通話呢啲人咧講 English 咧係唔似我哋香港人咁啦，即係你會覺得佢哋唔係講得太順。呢個繩可以俾你掛喺個身度嘅。而家好多電話都係咁噶啦，跟住咧呢個圖案好靚啦。呢把繩咧就會有個咁樣嘅呢啲繩咧就可能打結㗎，你一拆開可能會打結嘅。咁樣會有個長幼繩綁住，跟住到粗繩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下邊呢度會有個插電器嘅。我阿妹最常玩嘅就係呢個電話，我都覺得好似真電話咁啦，只不過輕啲啫嘛。我都可以用嚟同阿妹玩咁樣，阿妹咁樣，因為我哋用真電話同佢玩。咁呢個咪咧係我最常用，同埋我阿妹都係㗎，呢個都係嘅。咁呢個咪咧，其實你可以播放一啲都係一啲好常用嘅嘢啦，例如拼音啦、歌曲啦、兒歌啦，同埋音量係最緊要嘅。古詩同埋故事嘅音量咧係控制你個咪嘅音量，呢個咪嘅音量。咁你喺呢度就會有個開關掣，你上去就開啦。咁我要控制。喂，咁佢就會喺呢個喇叭度出聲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集仲有㗎，拜拜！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，同埋咧，我哋下集係講書包㗎啦，拜拜。